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大灣區阿伯，今日嚟到中山嘅坦洲，同大家介紹下有坦洲豪宅之稱嘅佳景康城啊！嗱，而家睇到咪？而家出現喺前邊呢，呢一棟樓呢就係佳景康城啦。嗱，呢度係佳景康城個3期，然之後咧呢邊係佳景康城嘅4期。咁而家賣緊嘅就係佳景康城個3期同埋4期嚇。咁佳景康城咧，佢開發商喺香港嘅喎。跟住咧呢度前面呢條路，呢左右呢兩邊所有嘅地啊，全部都係佳景康城嘅嚇。所以咧，佳景康城呢個小區咧係好大嘅，非常之大啊！一共有5期嘅開發，1、2、3、4、5期嘅嚇。咁佢點解佳景康城咁受啲港澳人士歡迎咧，賣得咁好咧？第一個原因就係因為佢品質好，第二咧就係因為佢近珠海啊。嗱，而家見到咧呢邊呢條路咧喺呢度過去就係珠海啦。珠海嘅人民西路喺佳景康城呢度出嚟轉彎，跟住就到珠海啦。呢條路就係珠海嘅人民西路啦，過去嗱。跟住咧，佢除咗呢度有一條路咧，仲有呢邊有一條民豐路過珠海喎。嗱，呢度就係屬於坦洲佳景康城啦。跟住佢對面呢啲係屬於珠海啲樓，珠海嘅華發未來會，跟住後邊咧就係珠海嘅萬科城啦。係咪好近珠海咧？就係隔咗呢條馬路啫。喺呢度行過去就係屬於珠海嘅香洲華發未來會啦。咁我哋呢個佳景康城呢，佢下邊啲商鋪已經係陸續慢慢咁入駐晒啦。食嘢啦，跟住呢購物啦，仲有買國超市啊、買菜啊都有噶。佳景康城佢係有自己嘅學校噶嚇，你睇下啲麥當勞啊，食嘅嘢已經係全部都係入駐晒噶啲商家。好啦，跟住呢，我哋而家行去前面睇一睇啦。嗱，喺呢邊過珠海嚇，我哋平時可以喺呢度過珠海，幾分鐘就到珠海啦。所以佳景康城咧，呢個樓盤係性價比係非常之高嘅。呢度係屬於坦洲，跟住對面隔條馬路就係珠海啦。呢度係賣到27,000一平方噶，啊，27,000噶嚇。跟住我哋佳景康城依家4期咧係賣14,000至15,000左右嘅。咁3期咧就可能會貴少少，因為咧嘅3期係現樓啊，3期個價格去到20,000左右啦。跟住咧，我哋跟住個鏡頭行去佳景康城周邊睇下佳景康城嘅周邊環境。我哋而家行前去過馬路。呢個樓盤咧入邊個品質啊，同埋小區環境係成個坦洲嚟講係最靚嘅、最好嘅。佢就等於即係珠海嘅紅樹灣啊！大家有冇聽過珠海嘅紅樹灣啊？嗱，好多車喺度過，呢度就過去就係珠海啦嚇。珠海嘅人民西路啊，呢度過去非常之近啊。跟住我哋再嚟佳景康城呢邊睇下。可以見到嗱，依家裝修緊啊麥當勞啊。佳景康城個配套好完善㗎嚇，佢係有市場啦、學校啦、超市啦、酒店啦，仲有商場百貨啦，都有嘅喎，都係佳景康城呢個樓盤自己起㗎，所以喺坦洲嚟講係 No.1 冇得頂啊！嗱，呢啲就係食嘅嘢啦。下邊有啲餐館啊、餐廳啊都有噶，我哋再行入睇下。嗱，而家見到咧就係佳景康城嘅學校啦，小學、幼稚園係一體噶，小學、幼稚園都有噶。呢部分就係佳景康城個學校。我哋依家去佳景康城樓下帶大家睇下佳景康城下邊啲環境啦，
呢一排啊，到盡頭嗰度啊，呢度成個樓盤都係佳景康城啊。呢邊左右兩邊呢度所有啲樓全部都係佳景康城嘅，都係呢個樓盤。所以咧，呢個樓盤係相對嚟講會比較保值，但係咧佢都喺坦洲嚟講係目前嚟講係最貴嘅一個樓盤啦，賣得。你唔好睇嘅價錢貴，但係咧佢非常之好賣嘅。嗱，下邊都有啲麵包店啊、蛋糕店啊、食快餐啊、啲商鋪啊，所以你唔使擔心啊。落到去肚餓嗰陣時，落樓就可以食到嘢啦。嗱，呢個佳景康城個學校啊，同德小學啊，佳景康城自己起㗎。呢個係屬於一個公立學校嚇，佳景康城嘅。呢邊係4期，對面呢度係4期啊。啲餃子都有㗎，有餃子麵啊，超市啊。嗱，而家所見到咧，呢度咧就係佳景康城3期嘅門口啦。呢個位置就係佳景康城3期個正門口，睇下幾靚。呢啲就係門口周邊啊，京東便利店啊。嗱，佳景康城3期嘅門口正門。就喺呢度，平時喺度入去翻屋企啦。入邊呢啲就係佳景康城啲樓啦。你睇啲外牆啊，呢啲外牆咧再過10年8年都唔會覺得舊啊，因為佢咁個色調啊，好襟邋遢㗎嚇。嗱，跟住咧個門口對面咧就係4期啦。過呢條馬路，呢啲樓就係4期啦。因為3期呢度係一勒過，全部都係。3期、1期、2期、3期全部都喺呢邊，跟住咧，而家4期就喺呢邊，4期隔離呢度就學校。嗱，行過嚟呢度就學校，平時細路仔可以喺度翻學啦，幼稚園、小學都係一齊嘅嚇。嗱，而家就係賣緊4期嘅嚇，跟住咧，我哋咧就去3期入邊睇下入邊啲小區環境得唔得先嚇。嗱，平時我哋喺3期門口呢度條路出去咧，就想去珠海咧，拱北口岸咧，就呢度過去轉彎，就係我哋啱啱介紹嗰條人民西路嗰度就得噶啦。跟住咧，佢呢個小區咧係有地方坐車去拱北口岸同埋香港嘅喎。陣間咧，我哋會跟住個鏡頭一齊去睇下。去到拱北口岸喺邊度搭車啊？跟住去我哋香港啊，喺邊度搭車啊？陣間我哋都會介紹噶。呢個就係3期嘅大堂啦。睇下，平時可以等朋友好似喺度坐喺度休息，等你啲朋友。好靚啊！整到坦洲最高品質，就相當於5星級酒店。嗱，睇到未啊？啲環境呢就係佳景康城3期嘅環境啦，小區環境啦。呢個園林景觀係花咗3000萬去打造㗎。佢3期一共好大㗎，3期。我哋睇下啲環境啦。呢啲環境大家中唔中意啊？佳景康城個3期啊，我哋而家3期嘅小區環境。
好乾淨啊！真係。佢三期呢，佢而家差唔多係已經係賣完咁滯，賣晒咁滯啦。而家得返嗰啲就係全部都係大積嘅。三期而家得返大積嘅。如果你要有大3房啦、大4房啦，最多係4房嚇。呢啲就係小區園林，同珠海嘅紅樹灣差唔多，都係同一個設計師。而家三期賣緊嘅係有133嘅3房，144嘅4房等等，全部都係大面積。唔知大家鍾唔鍾意三期呢個景觀呢？呢啲環境鍾唔鍾意啊？應該冇咩人會真正帶你了解佳景康城入邊嘅小區環境㗎。嗱，我哋陣間上去呢度睇下，上去呢上邊睇下入邊個環境。嗱，呢棵羅漢松啊，3000萬啊，用我3000萬嚟打造啊呢個園林景觀。你睇下呢兩棵羅漢松，好貴啊！大部分錢都係花喺啲羅漢松嗰度，好多都係嗰啲名樹啊。因為我對呢啲唔係好熟悉，我哋上嚟呢度睇下。喺上邊望上去，成個小區睇到底係點樣？呢度嘅物業管理咧，你唔使擔心㗎。物業管理費咧係2蚊9嚇。嗱，兒童遊樂園，佳景康城咧係有健身會所啦、恆溫泳池啦、室外泳池啦、網球場啊、籃球場啊，基本上啲設施肯定有㗎啦，唔使講啦。因為咧佢投資到咁多，真係好靚啊！呢個環境。大家鍾唔鍾意呢個景觀啊？嗱，呢度係佳景康城嘅3期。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睇完佳景康城3期個小區入邊嘅環境咧。跟住咧，我哋去售樓部睇一睇，睇下佳景康城而家究竟係賣緊啲乜嘢，跟住咧成個小區嘅規劃係點樣，好冇？跟住咧，我哋跟住個鏡頭一齊去售樓部度睇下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嚟到售樓部呢度喎，呢度就係銷售中心啦，佳景康城。嗱，呢啲就係3期啦。嗱，頭先呢度就係4期啦，就係我哋一開視頻一開頭嗰時，就喺從嗰度介紹起啦。喺3期正門口一直行前嚟嘅，呢條係一條直路㗎。咁呢度係一條直路啦，一直行前嚟。跟住啦，好啦，好多人問啊，咁平時我哋搭車返香港啊，去拱北去邊度坐車呢？就喺我哋個售樓部門口隔離啦。嗱，呢度係售樓部啦。
我哋喺3期頭先3期個正門口一直行前嚟咧，跟住就到售樓部啦。跟住售樓部呢邊咧，嗱呢啲全部都係1期啊。呢個位置全部1期，呢度係售樓部，呢啲係3期啲樓，跟住呢啲係1期。呢一邊咧，全部都係佳景康城啲樓啊，包括呢一邊，呢啲係5期。到時候呢兩條馬路左右兩邊啊，基本上全部都係佳景康城啲樓，到時會起晒佳景康城啲樓啊。嗱，跟住咧，我哋喺售樓部呢度咧行過嚟，呢度就坐車去我哋個香港同埋拱北口岸啦。平時去香港個票咧，大概係123蚊左右一張啦。我哋睇下，就喺個售樓部行前少少呢度啫，見到未？見到呢台車未啊？嗱，大家見到未？嗱，呢個就係銷售中心售樓部，呢度過嚟就係啦，就喺呢個位置啦。搭車去到我哋嘅香港啦，直接去香港嚇，跟住有我哋個拱北口岸啦，就喺呢個位置啦。呢度係售樓部，售樓部行前少少，呢度係。嗱，對面咧就係佳景康城最早嘅1期啦，呢度。跟住呢邊咧就係仲有2期，2期咧係嗰啲別墅區啊。1期、2期已經係賣晒㗎啦嚇。好啦，咁平時就喺呢個位置坐車去香港同埋拱北口岸嘅，跟住咧我哋去售樓部度睇下，依家賣緊嘅係咩戶型，跟住咧介紹下個成個小區嘅規劃。好啦，跟住我哋依家又去跟住個鏡頭又去售樓部度睇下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嚟到佳景康城嘅銷售中心入邊啦。咁喺我面前呢個咧就係成個樓盤嘅規劃圖啦。跟住咧呢度係1期，呢度係2期、3期、4期、5期佳景康城嘅嚇。咁1期咧已經係賣晒㗎呢度，跟住2期咧係別墅區，都係已經係賣晒㗎啦。跟住咧而家就係得翻3期嘅一啲尾貨啊，呢度係3期得翻幾棟嘅啫。跟住咧我哋而家就喺呢個位置啦。嗱，呢度就係售樓部，我哋就喺呢個位置售樓部度啦。跟住咧我哋3期嗰呢啲咧得翻啲大積嘅。睇到未啊？而家前面呢度14棟係屬於係樓王單位嚟㗎嚇。得翻啲大積嘅係有1431尺嘅啦，133平嘅大3房啊，仲有139平嘅，即係等於1495尺嘅大4房，仲有144平，即係1549尺嘅大4房啦。嗱，就係呢度就係3期啦。3期個成個園林景觀，我哋可以睇一睇，係非常之唔錯㗎。嗱，14棟呢啲全部都係未賣嘅呢幾棟。3期咧就係得翻啲6棟嘅啫嚇。2期呢度別墅區咧已經係賣晒㗎啦。嗱，睇一睇，跟住咧佢而家主要賣緊嘅咧就係4期啦，冇錯啦。跟住我哋嚟4期呢度睇下先。嗱，頭先咧我哋視頻一開始個3期個門口咧就係呢個位置啦。3期啊，正門啊，見到呢支激光筆未啊？我哋頭先一開始就企喺度3期個正門度，喺呢度入去啦，又去3期啦。對面咧就係呢度4期啦。跟住呢度就係佳景康城個學校啦，就喺3期對面呢度，有幼稚園同埋小學係一齊嘅嚇，係公立啊，屬於公立學校啊。跟住咧4期咧就係賣緊係15同埋16棟啦，而家啱啱起嘅啫，就得呢2棟。跟住咧佢個面積咧就係有89平方嘅，即係957尺嘅3房啊，南北通啊。仲有105平方，即係1129尺嘅南北通嘅大3房。跟住咧有119平，即係1280尺嘅大4房啊。
嗱，我哋睇下三期嘅到時嘅規劃嘅園林景觀先啦。嗱，係有泳池嘅，有個泳池喺度啦，公園啊，呢啲設施，啲綠化好靚啊！你睇，呢啲全部都係未起㗎，呢啲啱啱先起咗2棟咋，三期。嗱，呢度就係呢度係4期啊，呢度4期，跟住咧5期咧就喺呢度啦。到時咧佢呢嚿嘢咧就係一個酒店嚟嘅，下邊係商場，可以睇下呢棟，成個規劃非常之唔錯嘅。呢度就係佳景康城成個規劃圖啦，兩邊啊，左右兩邊啲地全部都係佢嘅呢個開發商。跟住再睇下呢個地圖啦。嗱，睇到未？呢度就係佳景康城啦，呢個位置佳景康城。跟住我哋而家喺佳景康城呢個位置啦。跟住如果佢佳景康城去珠海個明珠站咧搭輕軌咧，開車啊喺售樓部呢度開車過去咧，喺佳景康城開車過去咧，大概係5分鐘就到珠海明珠站啦。跟住咧你想去三毛會員店嗰度購物咧，都係5分鐘，都係5分鐘㗎嚇，開車過去好近啊！三毛啊、華潤萬家啊，嗱呢啲都好近㗎嚇。跟住咧喺佳景康城個拱北口岸咧，嗱呢度佳景康城個拱北口岸咧，坐喺個人民西路啊。頭先我哋視頻一開始介紹嗰條人民西路就係呢個位置，呢個人民西路一直去，跟住到下邊呢度就係拱北啦。嗱，到咗下邊呢度就拱北口岸啦，大概係10零分鐘，開車10零分鐘就到㗎啦。所以咧，佳景康城佢個位置好靚啊，又近珠海，跟住又方便行出去小區門口就可以搭專車到返我哋個香港，同埋去我哋個拱北口岸啊。跟住咧，我哋而家去佳景康城入邊個戶型嗰度睇下啲戶型靚唔靚啦。好啦，嗱咁我哋而家嚟到佳景康城嘅恒溫泳池啦，就喺售樓部隔離嘅恒溫泳池啊，一年4季都可以喺度游水嘅嚇，呢個泳池非常之大啊。跟住咧，我哋再去睇下健身會所啦。嗱，我哋而家嚟到佳景康城呢個健身會所啦，呢度有好多設施喺度，好多業主都喺度健身㗎，平時食飯做運動啊，好大㗎呢個健身室。佢係一個健身會所啦，都有啲娛樂設施啊，健身做瑜伽啦。下邊咧就係我哋嘅泳池啦，恒溫泳池啦。嚟啊！好啦，咁啊介紹到呢度啦。跟住我哋過去示範單位度睇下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嚟到佳景康城上面嘅示範單位上面啦。咁呢邊係有2戶嘅，咁呢邊都係有2戶嘅喎，係一共有2梯4戶嘅。跟住咧，我哋先介紹呢個89平方，即係958尺嘅3房單位啦。咁一入門口咧，佢呢度成個廚房呢度啲廚具全部都係用啲品牌嘅嚇。入邊仲贈送咗個生活陽台啊，非常之方便啊！咁呢個戶型咧就係南北通透嘅戶型啦，可以睇到客廳個開間係有3.8米嘅。嗱，
南北通透，3房2廳2衛呢個單位。跟住我哋睇下休息間，廁所都係做咗乾濕分離嘅。咁呢個係第一間房啦，係一個細路仔房啦，學習台都做好晒㗎啦。跟住呢邊就係第二間房啦，可以睇到面積都幾實用下。跟住呢個就係主人套間啦，958尺。嗱，呢個單位大概個價位係135至145左右啦。南北通透。嗱，跟住我哋再去對面睇下另外一個大積少少嘅單位啦。嗱，咁而家我哋見到呢個呢，就係118平方，即係1270尺嘅4房單位啦。咁我哋一入門口呢邊鞋櫃都係做好晒㗎啦。呢種風格呢，就比較溫馨啲咯。餐客一體，睇到個廚房都好大下，都係有個生活陽台盡送㗎。嗱，呢個位置呢，就預留俾你放冰箱嘅。有冇人中意呢種風格呢？呢種風格比較簡單少少，而且簡單得嚟呢，睇上去又好溫馨嘅喎。再睇下啲休息間先，呢度第一間房。嗱，睇到空間都唔細㗎。咁呢個呢，廁所都係做咗乾濕分離嘅呢個工位。嗱，呢度第二間房。呢邊呢，第三間房，呢間房啊細少少咯，可以做個書房嚇。好啦，呢間就係主人房啦，左右兩邊。左邊呢就係做好晒啲衣櫃啦，右邊呢就係我哋個洗手間。嗱，呢邊呢就係主人房嘅整體空間啦，咁大個飄窗喺度，保持採光通風。呢個就係佳景康城嘅118平嘅大積單位啦，4房。跟住呢仲有個隔離仲有個105平嘅，嗱就喺隔離啫，105平即係1130尺嘅3房單位。呢個房呢，空間就比較大好多啦，好似呢個廚房咁。咁個廚房都係有贈送生活陽台嘅，冰箱嘅位置都係預留好噶啦。嗱，呢度就係成個大客廳嘅空間開間啦，3.8米。佢呢個戶型呢係有個南北通嘅喎，亦都有唔係南。如果佢呢隻戶型南北通嗰隻戶型呢，就係同我哋啱啱一開始睇嗰個細積單位89平方嗰個係一樣嘅放大版南北通嚇。我哋先睇下呢個先啦。3間大房，呢度係一間房間嚟嘅，佢依家係做咗書房、洗手間。嗱，第二間房，每個房間個空間都好大啦，大好多啦。而家呢個就主人房啦。廁所都係做乾濕分離嘅，個衣櫃啊，衣櫃位置擋住個廁所，唔俾個廁所對住個床。有啲人呢，咁呢就唔係好中意個廁所對住個床嘅喎。嗱，呢邊都有啲櫃啊，衣櫃喺度啊，成間房個空間。嗱，佢咁今日我哋介紹嘅呢就係佳景康城4期啦，而家就係得呢目前呢就係賣主打呢3個戶型啊。
好似而家睇到呢個戶型同埋頭先細積嗰啲單位，基本上已經係冇晒貨㗎啦嚇，已經賣到七七八八㗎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呢個小區嘅話，可以留言俾我或者過嚟呢度實地睇下。OK， 今期就介紹到呢度。如果有咩想問呢，就可以喺評論區嗰度留言啦。係咁先，拜拜。